每次濕疹發作咧，你就會拗到啲皮膚咧紅晒、損晒、流晒血，成晚都瞓唔着。搽完藥膏之後好一陣，又會再翻嚟。我有一個少少嘅心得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濕疹咧唔係一個單純嘅皮膚發炎咁簡單，而係你嘅皮膚屏障咧係漏水。好多人以為只要止住紅痕就得，但係其實你嘅皮膚就好似一個漏水嘅水壩咁樣，水分不斷咁樣流走，而外邊嘅刺激物咧又可以同時入侵你個身體，令到你本身已經好敏感嘅皮膚咧就更加痕啦。如果你淨係用藥去撳住嗰個發炎，而唔去封住呢個漏洞嘅話咧，即使好翻一陣間，呢個咧都係短暫嘅。只要你一停藥，佢就即刻就會反覆啦。所以要先重建屏障，要將呢個水壩咧收翻好，皮膚先至可以復原，先至可以減少濕疹發作嘅次數嘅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同樣係受到濕疹困擾嘅話，快啲俾佢哋，等更多人知道原來濕疹係可以得到控制嘅。